我是吳傑莊，選委會界別入到香港立法會議員。出世嗰陣時咧，我爸爸媽媽就住喺一個油麻地嘅冇熟嘅水租間嘅170多呎嘅劏房，3歲幾啦，咁啊先至有機會搬入屯門一個公屋單位。小學啊、中學啊、大學啊，都係住喺呢個屯門嘅屋村。第一份工作係做研究嘅，讀完個 research degree 之後咧，就開始自己嘅創業。10多年前咧都有個科技熱潮嘅，嗰陣時叫 .com， 咁嗰陣時係做人臉識別嘅。咁喺20年前做人臉識別咧，大家覺得係好前衞、好先進嘅。個國家嘅改革開放政策咧，係帶動咗好多嘅產業去發展嘅。當時都有機會啦，內地開始發展。Hello Johnny， Hello 志遠。立法會咧啱啱就成立咗呢個研究智慧城市嘅研究小組啦，你又成為咗副主席啦，嚟緊會關注啲咩議題啊？係啊，呢個智慧城市嘅研究小組咧，係咪都係希望幫助香港咧喺下一步智慧城市3.0嗰度咧制定更加多政策？而我哋作為立法會議員咧，希望推動政府喺個政策裏邊咧幫助到市民，亦都希望幫助香港喺個智慧經濟嗰度咧轉型嘅。講到智慧城市，其實你最近都成立咗呢一個元宇宙嘅議員辦公室啦，其實嗰個初衷係乜嘢？同埋希望幫助啲咩市民？係啊，元宇宙辦公室咧，我成立嘅目的咧，希望能夠係更加多嘅渠道接觸香港嘅市民嘅。咁尤其是係年青人啦，我都希望借呢個渠道咧，可以收集到唔同嘅意見咧，去反映俾政府運作模式咧，係會提供一個虛擬嘅空間啦，多人一齊開會嘅形式。開會之外都可以參觀啲展覽啦。5月4日咧，青年節嗰日咧，做咗一個青年嘅攝影比賽《我眼中的香港》。咁當時反應非常熱烈啦，只係幾天時間咧，有超過100名嘅香港青年咧都提交咗佢哋嘅作品。我哋都將呢啲咁嘅照片放咗喺我哋嘅一個畫廊裏邊去展覽。嚟緊就係香港25周年嘅一個大日子啦，都會利用元宇宙咧，將香港過去25年咧比較值得收藏嘅一啲新聞圖片啊、一啲短片咧，我哋擺落去都可以做一啲實時嘅交流嘅。佢嘅功能咧係包羅萬有嘅。你自己認為咧，創新科技可以點樣幫助啲青年發展咧？尤其係向上流動呢個問題。喺我哋生活上，其實係科技係帶來好多方便啦，醫療啊、出行啊等等咧，都係科技可以解決到啲問題。科技亦都可以帶嚟一啲產業化、一啲生產力。除咗我哋應用科技咧，其實我哋嘅年青人或者我哋嘅內地香港結合嘅產業咧，都可以製造一啲科技嘅經濟，去協助我哋自己整體嘅香港嘅 GDP 向上流，而係結合其他嘅一啲領域，譬如金融業，我哋有金融科技啦。我哋香港嘅物流，我哋嘅智慧物流啦，旅遊咁亦都係可以智慧嘅旅遊等等，其實呢啲都係創科帶動整個社會向前行，青年人咧帶來佢哋嘅生活上、發展上咧都係會有最大嘅幫助，令到佢哋向上流咧更大一嘅空間。我肯定係一個貼地嘅員，同基層係接觸更加多，咁變咗今日都有呢個能力。希望咧去幫助翻今日其他需要幫助嘅年青人。當年人哋幫咗我，我希望幫翻人哋。我希望咧就大家即係俾一個印象，我就係一個貼地但有願景、有一個想法亦都落實到嘅一個議員。我哋一定要堅信國家、堅信自己，我哋香港嘅前途一定會更加光明。就係再出發。